一度咧，我之前都有嚟過噶，喺中環呢一間咧好酷嘅日本餐廳連酒吧，真係咧好多打卡位，連食物嘅水準咧都非常之高啊，性價比高，而且咧成個餐廳咧都係綠寶石風格嘅設計，再配上咁幻彩嘅燈光，哇！成個環境咧真係好超噶，仲有咧咁靚嘅露台啦，望到中環嘅夜景同燈飾啊，而且咧定時仲有 DJ 添，超正啊！好多年輕人啦同埋靚仔靚女嚟噶。嗱，嚟到呢度啦，先飲翻兩杯啦，咁特色嘅飲品先啦。喺我手上捏呢一杯咧就叫做 Onyx， 日本咧泡盛酒做底啦，仲有咧紅茶啦，同埋面頭嘅益力多泡泡。益力多泡泡咧就可以中和翻個茶味，口感啦同層次感啦都非常豐富噶。嗱，呢一杯咧就係我好中意飲嘅 Irish Shot， 咁咧酸酸甜甜咁樣，而且咧做啲蘋果底，好 sweet 噶。今日咧我叫咗好多嘢食啊，首先咧就係呢一個刺身啦。食落去嘅時候啦，新鮮嫩滑啦，仲有少少鹹香嘅醬料，簡直就係完美嘅配合啊！番茄沙律，哇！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好清爽啦，而且咧佢仲去咗皮啦，呢啲 cream 咧好有奶油嘅味道啦，好清新開胃嘅感覺。焦糖南瓜，外脆內軟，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嗰個口感咧非常之豐富，甜又唔膩喎，好有心思㗎。焦糖南瓜咧係好食，不過咧就偏甜咗少少。炸豬扒外脆內軟，哇，熱辣辣咁啊！點埋個醬汁咧，另外一個味道。呢一個豬扒咧，我都好欣賞噶。海膽蟹肉烏冬，哇，個味道咧同層次感咧都好豐富，每一口咧都係好濃郁嘅海鮮味，特別咧係嗰個海膽味啊，我就最中意啦。哇，甜品啊，迷你哈密瓜大福，哇，又靚啦又甜啦，而且咧仲好軟滑添啊，食完咧好幸福啊！抹茶芝士蛋糕，哇！食落去嘅時候咧，軟綿綿啦，哇！入口融化嘅感覺啊，好香濃嘅綠茶芝士味啊！日式嘅料理咧，融合住藝術嘅氣氛，喺呢一度咧，每一道菜啦，都見到廚師嘅用心，無論係食物啦，定係氣氛啦，都好有水準。而且呢一度嘅環境氣氛啊，一流。放工嚟 hea 下或者超住飲翻杯咧，最啱咧就係呢度噶啦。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留言啦，下次見。